嘅性格咧，以我哋去留意同埋去睇嘅話咧，佢有一個好大嘅特點就係佢比較互動嘅。佢互動嘅情況就係話，你同佢玩，佢就好開心會同你玩。但係如果你譬如用緊電腦啊，做緊私人嘢咧，佢可以好靜靜咁喺你旁邊等你，直至到你叫佢為止咯。另外一樣嘢就係佢最好嘅一樣嘢啦，佢唔會換毛，所以佢唔會喺春秋兩季咧甩到大量嘅毛。咁呢個係最容易令到人哋敏感嘅情況。所以佢唔甩毛嘅話咧，香港好多人中意養高狗咯。你哋覺得佢都係笑啦，咁但係外國人都覺得呢個係 smiley face。點解咧？佢因為伸咗條短短嘅脷仔出嚟咧，佢個樣就好似好得意，成日對住你笑咁樣咯。首先第一樣嘢啦，如果係一隻比賽嘅，或者你想養得佢好 fluffy、好無效嘅狗嘅時候，記住我哋梳毛嘅情況相當之重要嘅，因為咧每日你都要好好嘅護理啦。但係記住梳毛嘅時間，你盡量唔好令佢有耗毛嘅情況。咩叫耗毛咧？假設一日甩30條毛。一個月就會甩900條毛，即係近乎1000嘅啦。咁呢個情況你大量甩毛，而佢生唔到 recover 唔到咧，咁你就養唔到一層好靚嘅毛啦。咁所以每日嘅大概15至20分鐘嘅梳毛係徹底地令到佢冇裂咧，呢個係好緊要嘅。咁另外一樣嘢啦，俾熊沖涼啦。咁就算係點樣都好，最理想嘅就係維持大概7至10日到先沖一次涼。